咁我其實做咗保安都成差唔多10年啦。咁就除咗商場冇做過之外咧，醫院啦、屋苑啦、大學啦嗰啲我都有做過啦。即係3更嗰啲嘅時間我都有做過，都做5晚啦。長工兼職都有做過啦。冇事梗係好啦，梗係得閒啦。但係有咩事有咩突發嘅嘢咧，嗰個責任好大咯。咁我自己咁睇啦，做保安係一個，即係人哋係無論你做咩崗位都好啦。咁人哋將成座大廈或者你坐緊嗰個崗位咧，嗰個交俾你，真係放心，人哋信得過你咁啊，交俾你去做。咁你唔好諗住，因為我聽過有啲人講，你返工就等收工，收工就等出糧。咁我自己覺得唔係咁樣咯，即係你無論做咩工作，你都要有一個責任感咯。因為我就住屯門啦，咁我嗰個工作去到馬鞍山啊，7點鐘收工，咁我都成9點鐘先返到屋企，咁瞓幾個鐘，咁然後咧我又再開工咯喎，咁啊覺得我自己得唔得咧？咁啊，通常你食飯都係日頭食飯啦，咁我返夜班喎，咁啊半夜3更，點幾仲要你食飯喎？咁啊好啦，咁嗰段時間點食得落？咁啊係求其食啲嘢，咁咪休息咯。我雖然咧喺嗰度咧做咗唔係好耐啦，10幾日啦，但係咧我嗰個上司咧，佢同我講啦，佢話其實咧佢好欣賞我嗰個工作態度啦。咁我自己自問咧都 OK 嘅，咁我即係我唔工作時間咧，我就唔會睇手機啦，我又唔會去聽收音機。總之真係緊守崗位咯，我對得住自己嗰套制服啦，對得住俾錢出糧俾我嗰個啦，服務對象對我個印象都好好啦。咁就算我而家冇喺嗰個屋苑工作，咁有時去附近嘅商場見到咧，嗰啲住客都會認得我咧，都會同我打招呼，同我傾偈傾兩句啦。咁我都好感恩啦。咁自己有呢啲機會係啊，咁去做呢個工作啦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無論你做咩行業都好啦，你讀咗 ELB 嘅課程，你能夠去貢獻嘅你就去做啦。你有時間，你有精神，你咪做多幾日咯。如果唔係嘅，你喺度做緊嘅時候，你就唔好計較咯。係啊，繼續去盡心盡力去做好你份工咯。